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小咩啊，今日嚟同大家玩跑 online 啊，唔係玩嘅，係呢個超級奇異嘅事。首先呢，你入自己農場或者去人哋農場啦，總之有呢一間屋就得㗎啦，呢一間係呢個唔識，係咯，總之有呢間屋就得㗎啦。首先呢，就填咗呢度，再咁樣，係啦，喺呢個中間呢度，你見到佢會分三級嘅，一、二、三，你喺中間個級度，跟住神奇嘅事就會發生㗎啦。見唔見到啊？根本冇嘢上面，佢自己喺度，跟住喺度轉咗一陣間，跟住佢自己就彈走咗，超級神奇。見唔見到啊？好啦，今日玩跑 online 嘅時間就嚟到呢度。